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萬年設計嘅阿俊。咁今日帶大家嚟睇咧，就係我哋錦繡海灣城嘅一個養螞間啦。咁呢個養螞間咧係3房2廳2衛嘅。好，咁入到嚟咧，我哋可以先睇睇玄關啦。咁呢個玄關咧係做咗一個滿牆嘅鞋櫃嘅。咁呢一度中間咧就係可以擺鎖匙啦。下面咧就係放鞋嘅。咁上面嘅話咧都係拎嚟儲物嘅。咁呢一個設計咧都會有一個小巧思嘅，咁就係我哋出門之後咧，準備出門啦，就係可以照一下全身鏡啦。係，咁入門口嘅呢一間房咧，我哋可以睇睇，呢一間房都屬於一個細房啦。咁未來嘅話都可以拎嚟做一個書房嘅一個用途。咁呢一個設計嘅話都係以一個定製櫃嘅形式咧，喺上面做一個書台嘅。咁呢一邊咧就係可以拎嚟作為儲物，擺下書啊，擺下啲展物啊之類嘅。